好，跟住嘅呢套作品，佢唔係讲緊业界某一部分嘅黑暗面，佢係讲緊成个业界都係好奇怪。简单而言就係咩呀，我唔係讲緊你，我係讲緊在座每一位都係垃圾。睇咗咁多集剧情就会发觉，一套动画嘅制作每一个环节都係有啲好奇怪好奇怪不可理喻嘅地方。嗱，或者咁讲，大家如果有即听我哋节目，我哋经常都讲一啲嘢，就话点解一套咁嘅嘢都可以拍成动画嘅咧？阿雪玲，呢套嘢系好适合你同埋或者我哋啦咁样睇，因为里边针对嘅就系轻小说改编动画，仲系嗰啲四天王嘅轻小说，系啦，呢一套我哋就系少女偏好啦，咁样。系啦，虽然我开头对个名系有啲疑惑嘅，即系话咁同少女偏好有咩关系咧？系啦，不过唔重要啦，唔重要啦，其实已经系。系啦，简而言之就系呢一个从一个声优，一个新人声优嘅方向出发，讲就系当呢个新人声优喺个接咗动画配音嘅工作之后，里面见到一个光禄怪嚟嘅事情咧，咁样样。即系佢话咧，虽然就话系讲业界黑暗面，但我觉得佢比较似系套招紧业界一啲即系奇怪嘅去贩卖呢个作品嘅行为咁样。佢又唔系真系好黑暗嘅，系比较即系似系有啲幽默咁样笑一笑佢咁样。或者咁讲就系、是、我唔知系咪原作者取材，或者佢认知里边就系咩咧？依佢里边将一啲无论原作啊、制作群啊、厂商啊、声优啊，每一个嘅侧面，即系话佢哋嘅行事方式，即系而配合咗出嚟就系咩？你觉得呢件事系一件闹剧嚟嘅？其实系一件。即係點解營商環境裏面你創咗啲嘢出嚟，原來依件事係一件咁光怪離奇嘅嘢嚟嘅。我諗鬧劇係一個好嘅形容啦，即係佢唔係要同你苦口婆心咁話，而家個業界咁樣落去係唔掂㗎啦，個業界會沉淪㗎，佢唔係，佢係想用呢個比較大家都明白嘅笑一個講笑話嘅方法話俾你聽，你明白到其實點解你一直睇嘅動畫有啲咁奇怪嘅事情發生啦，你一直都覺得係有咁嘅嘢咧，我話俾你聽點解啦，咁樣就一齊笑咁樣咯。佢一個俾觀眾你作為一個熟悉動畫嘅人睇住你一齊笑嘅感覺嘅一套動畫咯，即係我覺得呢套嘢就係話俾你聽，話你哋中意依啲嘅雜雜，就話俾你聽就話，你哋中意嗰啲係點嚟？咪就係、是、亂嚟咯，咪就係、是。咪好笑啊！見到佢可能講啲聲優點樣揾劇入面啲女主角嘅聲優咧，每一集就費幾多咧？製作完未完開始做之前，個構成已經走咗腦啦。即係啲咁嘅光環情況係之前係睇新，我哋睇即係啲可能 two sets 啊，啲笑聲八雙咁樣，好似即係八雙都有提過，就係話啲聲優配音嗰陣時，佢哋嗰啲原話嗰啲真係講唔切嗰啲。但係咩咧？你八雙嗰邊又講嘅就係咩咧？呢一班製作人係好努力。喺度搞盡腦汁，即最終都係趕唔切時間，而因為咁樣而將貨就價。但係依一套少女編號係咩嘢咧？就係話是但啦，唔係一開始嘅會議講啊，個原作真係唔中意而家個畫風，佢話啊唔得，已經畫好咗啦，我哋要執，最多係本編要執過啫。即係你見到就係白色嘅劇情就係話啊啲。作者唔滿意畫風，要改劇情，要改畫風。甚至係嗰種咩呢？如果你話八雙嗰種係咩呢？屬於互相尊重呢？呢套嘢係咩呢？每一個方面都不屑於對質問，無論原作者對製作群，製作群對聲優，聲優對製作群，聲優對原作者，嗰種就係話，屌佢話求求其其得啦，唔係即係話拍到出嚟得啦咁樣噶啦。日本大和文化裏面嘅，同你講下戲啫，背裏面嘅已經係唔知將你咒罵到。祖宗十八代都已經數出埋。嗰個故事好笑嘅地方就係在於其實你係好講得出就係近年動畫怪一啲嘢咧，就係點樣你可以 relate 到落去。即係例如佢嗰個講咧，我最記得就係第二集咧，佢講個動畫嘅 PV 咁樣都播俾你睇，嘅崩壞得幾咁犀利啦咁樣。跟住下面乜嘢就哇，係啦，下面就有乜嘢咁樣明顯唔理咁樣啦。咁跟住我記得最記得前一幕係咁樣嘅，有人問緊嗰套動畫嘅經費有幾多㗎？1600萬一集。1600萬一集係咁嘅質素，跟住另外一條話冇問題啦，最貴嗰時都2000萬啫嘛，係，但係最好笑嘅地方係依、這個1600萬嘅數字係好笑嘅，因為一般嚟講就做一套動畫1000萬嘅，係啦，1600萬係算高嘅，但係個好笑嘅地方就係嗰個 PV 都係1600萬做到咁嘅 PV， 就係因為你同原作者冇夾過，大家求求其其，原來無啦啦要改畫風喎，咁咪夾硬整個 PV 出嚟咯，咪夾硬有啲咁嘅垃圾出嚟，所以就個點解我哋答到一個問題啦？點解會有一堆 project 明明見到有製作委員會有好勁嘅卡？有好多人去掉錢落去，點解做出一啲咁奇怪的動畫出嚟呢？通常可能有咁嘅原因啦，或者有三本寬。啊，三本寬呢啲就我唔知個大先唔得咁大啦，我唔知啦。寬有冇喺裏面就唔知啦。寬哥要賣啲牛肉啊嘛，叉燒牛扒。
潘哥嗰啲叫創作嘅態度 ，OK， 係啦，你哋唔可以咁樣計嘅。咁但係咧，你呢套嘢裏面見到就係其實佢不停係收緊或者受緊，就係每一個部分嘅專業人士嗰種嘅下限出嚟俾你睇，就係、是、嗰種求，即係嗰種求鬼奇嘅態度。個都係有自己嘅機心入面啦，即係作者可能係想現場就識女聲優咁樣，女聲優其實睇唔起佢，但係要扮曬客氣咁樣。你覺得佢講緊邊個咧？真係慘，我覺得。其實女聲優都覺得佢小説根本係垃圾嚟嘅，靠畫先賣到。佢即係佢講到就係話，佢用阿千歲呢個角色，佢淨係話我唔睇喎都，我要做就我唔打算睇，我諗住佢都係講咗一樣嘢嘅喎，呢句嘢。十幾套都係咁講㗎啦，咁使乜睇啫？都係咁講，即係呢套嘢就等同於我哋套路就係咩咧？咁第三分鐘一定係冇空㗎啦，冇空一定係嗌㗎啦，咁嗌佢得嗌得幾多個方法啫？一來就因為阿千歲配嘅角色裏面就得句哎呀點樣樣啊咁樣嗰啲咪對白啦。第二個好笑即係嗰啲聲優講就係、是、你嗰啲所謂嘅輕小說嗰啲劇情同埋啲情節同埋啲佈局來嚟去都係嗰啲嘢嚟㗎啫嘛。即甚至係使乜睇？甚至係連製作群即係叫做咩咧？佢憑呢樣嘢賺錢，佢根本上都係睇小緊輕小說呢樣嘢。跟住你見到個會長話。哦、啊，小説咩？買依啲叫輕小説，即係佢連根本上就係連咩叫輕小説都唔知道。佢連自己拍緊啲咩？佢連自己都總之話：我、哦、有錢賺咪得咯。係見到個企劃咧，得啲一個女角嘅樣嘅咋？內文設定唔使理啦，總之個女角好賣，聲優 OK 得㗎啦。甚至係你話原作者嗰部分，原作者唔認同。嘅嗰部分佢都話，冇啊，啲角色咧咁樣咪幾靚咯，咁有咩問題啫？咁樣係啦，咁跟住而家原作者搞唔掂數，唔緊要啦，求求其咪幫佢改一改咯，跟到 schedule 咪算咯。即係你覺得佢跟住係唔緊要㗎，係好似最後係逼死到件事，而且個原作者最後就快，因為咩咧？即係好似一個機會咁樣。你如果你唔做冇機會咁，即係佢好似。根本上嗰個製作群嗰度根本上就似住就係咩咧？你去到最後你咪也要 waffle， 就啲弱者咧好似俾人霸凌緊咯。點啊？岌頭啦！你想 say no 唔同意，冇時間噶啦，錢就抌咗出去啦，冇得收翻嚟噶啦。你係你 say yes 啦。跟住嗰啲推銷員嗰啲 sell 你嗰啲乜乜健身咁。你見到㗎？我日程係咁多啦，夠下鐘啊，你仲岌頭，快啲簽咗佢啦。你見到啊？作者係苦曬口面篤曬頭嘅真係好慘啊！佢呢一種係嗰種就係、是、你見到呢班人嘅叫做咩咧？腐敗。幾咁腐敗就哦，總之話點都賺到錢㗎啦，即係你真係信奉佢哋咁樣，我求其我話劈屎出嚟，我揾劈屎出嚟，揾個聲優配嘅話，你都覺得套屎係得㗎啦。其實由頭到尾佢一直喺度串緊嘅嘢，就作品唔重要㗎嘛。即係個作品嘅質素同埋究竟要擺幾多心思落去，其實唔重要。最緊要一句對一句對白佢都未錄過。最緊要係一個模，需要即係佢都講緊一個模式。其實無論佢講緊就話依個偶像聲優，總有你。佢配唔配音？佢唱唔唱歌？有人鬼理咩？佢樣佢身材得咪得咯？你見到㗎？其實我覺得杜霞寫佢自己啦。小説 sell 得好唔緊要啊，插畫好就得㗎啦。個 sell 配得好唔好唔緊要啊 ，sell 樣靚就得㗎啦。話俾你聽，你見到作者其實呢個作者其實冇乜關係，唔重要啊。作者係即係整個，即係佢講到就係話，哦呢啲嘢，求其我喺街邊度揾個乞衣寫兩句，我都有還能夠化符考為神奇㗎啦。揾個靚丑啊，畫個靚嘅女角，揾個靚聲優咁樣咯。聲優就係話，其實我一頁劇本都未睇過，一句對白都未配過，就可以出席個活動啊嘛。最主要推嗰啲人出去先啦，快啲推咗嗰啲嘢出去先啦，我哋賺咗個夠錢先。作品真係唔重要。最好笑啲 fans 去睇。垃圾嚟嘅都啊，好嘢好嘢，好咩嘢啫？垃圾嚟嘅套嘢。所以我諗係即係佢導航作為一個輕小說作家，同埋一個拍過動畫嘅輕小說作家，咁我諗都係有少少即係點樣嘅自嘲同嘲弄嘅成分入面啦，兩樣都有啦，可能係。唔知道係即係唔知道有冇影射成分。有㗎，你見啦，幾十季 QC 都女角係咁死嘅，你見翻咁第一集啊，佢約啲女聲優去食飯，啲聲優唔理佢嘅係。其實我覺得呢套應該係同翻 call 啲曲嗰度去對照翻嘅，點解嗰套有啲奇怪嘅事情發生咧？其實可能就影射有冇關係？實際實體上啲叫做我約佢話交換拉，佢唔交換，話我電話冇裝拉，約佢食飯，佢話唔肯食，走鬼咗去，唉真係。寫死個女角，幾多都寫死佢先。唔係你依啲個問題，即係佢亦都演繹到就係、是，即係至少嗰個作品裏面嘅嗰兩位原作者，一個就係嗰個好似啲肥宅嘅 fans 咁樣，一個就好似啲內向憂鬱咁樣，咁樣又唔出多出聲嘅人咁樣，跟住即係佢做得一個好 negative 嘅一啲嘅原作者，即係你我唔敢肯定佢係影射緊自己定還是佢見到嘅輕小說作家，或者定還是佢嘅朋友，佢都係咁嘅死款嘅，我唔知道呢樣嘢，但係即係佢做到嗰個形象。咁樣其實你亦都叫做咩咧？佢亦都畫到啲女角嘅形象好討好，即係如果老實講，佢畫一個輕小說嘅型男，即係輕小說作者又係一個型男嚟咁樣嘅，跟住問你話電話呢樣嘢，你即係佢
夾硬去做出嚟，即係話咩就話咩咧？我根本睇，佢想做一個睇你唔起嗰樣形象。我都幾中意啊！佢嗰個女角係特登講到佢有啲尖酸刻薄啊、小心眼啊、見高拜啊、見低踩嗰種感覺，我覺得反而幾好喎、啊。即係有啲咁樣嘅，有啲比較八婆 feel， 係八婆 feel， 乜嚟嘅成個事情反而好笑啲啊嘛。或者咁講就係對比就整套而家整套作品裏面基本上冇一個女角，冇一個角色。我覺得能夠用討好呢兩個字去形容嘅，你話全部都係撲街，咪最係垃圾，咪就係咩啊？差唔多㗎啦。嗰個故事就係佢哋越唔討好先越有趣啊嘛，就係、是、反而係。如果你唔係咁尖酸刻薄，點樣去搞到佢嗰啲笑出嚟咧？即係佢亦都係嗰種就係你會有一種憤怒就話、哇！原來我一直支持緊就係呢一班。咁嘅垃圾，握手會嗰陣笑口成就，同埋就係咁樣咯，即係個角色唔係好係完美，唔係好係討先，反而會係討好咯。其實呢一個位置裏面嗰、那個故事，我唔知呢套，即係我意思個討好意思唔係講緊你會愛上個角色，而係覺得呢個角色都幾有趣嗰種感覺啦。嗯，即係呢套嘢究竟係咪呢個講述呢個業界嘅不堪，即係佢能夠講幾多呢？我反而就係我哋留意嘅地方啦。其實即係如果佢不停都係呢啲，就話嘿冇問題嘅。係啦，咁頭三十咪好笑咯。係啦，但係唔係即係我覺得話呢啲近佢應該話佢究竟做咗幾多呢啲咁嘅劇情橋段出嚟，定還是其實因為本身你話個故事嘅係側重喺聲優可能，定還是其實佢都會側重聲優嘅一啲奇怪嘅事去講呢？其實而家未知，但係至少頭三集就係一個好大路，就係咩呢？由製作開始到製作中，而家嘅流程裏面會發生嘅一啲嘢，佢都提及咗。但係究竟佢集中位喺邊一度呢？其實未知道。咁如果你話少女編號，即係聽翻頭先阿鏡翻同我講，即係話呢個係佢哋阿千歲嗰個組合嘅名稱。究竟係咪講緊啲組合嘅偶像聲優呢？唔係，咁呢啲因為一套動畫而結成一個偶像組合嘅聲優，近年都好興㗎啦。呢一種咁樣模式咁樣樣。係啦，究竟係咪講呢一種呢？有可以好多其他更加發揮地方嘅。而家係咪究竟係咪導航自己心嘅心裏邊嘅為咗報仇而寫咧？我哋唔知道，我哋真係拭目以待。係啦，拭目以待啦。好啦，咁我哋呢套介紹去到呢度，咁我哋去下一套。